嗱，實際係咁樣嘅，即係我解剖俾大家聽，即係你哋唔使畫嘅嚇。咁你等你清楚啲，哦，係喎，原來係咁。嗱，我哋正常咧就會係有扭位啦，頭先講啦，個扭位咧就係凸出嚟嘅。咁我哋一陣間上落3分咧會係點咧？呢條頸嗱呢一個位咧係我哋扭位留6分啦。嗱，呢件係3身嚟嘅。咁咧第一粒紐咧大概係3寸度咧，係唔打紐嘅。咁即係第一粒紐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呢度冇第一粒紐唔嘅嚇，第一粒喺呢度。咁啊，跟住以後就可能再落去咁樣啦嚇，幾粒紐咁樣扣啦。好啦，咁啊着嘅時候係點咧？就係、是、上邊呢部分咧，我哋就彎嘅。咁啊後領咯喎，慢慢佢彎到邊咧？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會點啊？會將呢個位燙直佢嘅，燙咗呢個反襟位出嚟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咁呢個咧係裏邊企喺度嗰部分，企喺入邊嗰部分。咁呢條領係會反落嚟，咁你淨係睇到嘅係咪呢條領同埋呢個襟嘴啊？睇到嘅，係咪呢兩樣啊？咁所以咧，你會睇啦。嗱，而家我咧就用1寸6分同寸半呢個高度啦。其實喺夏威夷領裏面咧，如果係女裝嘅話咧，呢條領你會略會大嘅。原因係咩啊？因為佢唔同呢啲咧，企領或者呢啲咧，佢本身你唔扣啫，佢都唔會扯開噶嘛。但係呢個唔係嘅，呢個咧係根據呢個情況咧，呢個反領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弧度，而面上面咧就係窄嘅。咁佢着起咧一定會第一粒紐唔扣咧，佢會自動咁樣反出嚟。你明唔明啊？咁樣反出嚟，咁變咗你條領，如果就算得啊呢度你話可能2寸領啦，佢唔係咁樣埋嘅嘛，佢會係隨住呢個襟咧咁樣反出嚟嘅，咁你就反咗出嚟嘅，咁變咗你呢個位就大嘅其實，即係如果你條領越大，咪好似冚晒個襟咁咯，所以呢啲領係細嘅，咁如果呢條領咧男裝就差唔多，你自己睇下，你回憶下如果你屋企有嘅，係咪個領嘴係咁上下㗎？但係咧就唔一定掘嚟取嗱。掘嚟除嗰陣會教大家收嘅，即係話簡單啲講咧，我哋俾人見到嘅咧，呢度見唔到嘅，呢度冚咗落去㗎啦。即係好似我而家呢條係咁，俾人冚咗落去㗎，係呢個部分嚟嘅。咁你見到係咪彎彎地咁落嚟㗎？所有領線都係咁㗎嘛，係咪啊？咁而呢個咧就會係反咗出嚟，但係呢個紐位就會突出嚟嘅，即係呢個啊。咁好啦，如果我覺得呢條領太死板啦，四方方啊90度角，我想佢有少少線條得唔得？又唔想佢咁大條嗱。而家教大家收下。咁如果你唔想佢咁大條嘅時候咧，嗱，無論如何嚇點樣收都好，第一有2個方法啦。一個咧就係、你首先呢啲高度，因為你成條領都嫌佢太高啦，你係咪呢度可以譬如1.2寸或者1.1寸，咁嗰度咪可以1.5寸，咁你咪成條領都矮咗先，係咪？你矮咗呢度都變咗噶嘛？係咪啊？即係話首先你企同反都可以細啲先，係咪？係啦。第二咧就係、你都嫌佢呢個位個角度唔好，咁你就喐佢啦。喐佢咧就永遠後領唔喐嘅，係嘛？O 係唔喐嘅。好啦，而家我想條領細啲嘅話咧，我改幾多？我改低半寸，即係細半寸嚇，細2分都得㗎嚇，2分1分都好薄㗎，知唔知啊？OK， 然後我就用把彎尺慢慢微彎咯喎。嗱，後領冇喐到啊，睇唔睇啊？係啦，由後領開始慢慢彎到嚟。好啦，低咗半寸，我要求大家再出少少，因為如果低咗又畫來除唔靚嘅條領，咁我加出少少，然後我會用個直角位，大家睇埋先啊。嗱，掂住我頭先呢條綠色嘅彎線，一路向出邊推到邊啊？推到下邊掂到翻嚟。你會見到條領係咪有少少出咗去啊？佢咪有啲線條咯？好少㗎，好微㗎，但係你覺得黑色嗰條靚啲啊，定係綠色條靚啲啊？咁或者有啲人唔中意埋嚟嘅咧，想出去佢翹翻出去嘅咧，我就喺嗰度㗎，用另一條領教你得，因為唔想咁多花嚇。嗱，你覺得佢想細嘅，個彎尺就向下彎。咁當然呢度要拖翻上去啦，後邊冇喐到㗎，不過你要拖翻上去。
後邊係冇喐到嘅，真係平嘅，不過連線翻啫，睇得到啊？綠色就係我改細咗嘅領，但係要求我唔死板就冇直角位出去，用直角位見翻呢個樓位，係咪冇影響啊？條領又冇大到，不過個領尖個領少就細咗，同埋個型都變咗。咁好啦，大家話我唔中意佢起角，我收完佢得唔得？三尖八角都得，繡花都得。因為你冇變到條領嘅形狀，即係其他嘅效果嘛。你純粹係變呢個範圍，任你變乜都得嘅，明唔明白啊？你想做乜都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收細。好啦，假如調翻轉，我唔係收細，我用呢條領。喂，我嫌呢條領咧唔夠大喎，哇！溫拿時期興好高咁樣又尖嘅，咁點咧？咁我不如想試下收尖佢得唔得？得，冇問題。咁我哋點做咧？收咗未啊？等大家收埋先，等埋你哋。